上一集同大家分享咗我哋3個頭幾日喺東京嘅影片。我哋嘅旅程跟住就同朋友一家去咗5日4夜之旅。我哋3大3細租咗一架6人車。今次我哋會一齊去河口湖同埋伊豆一帶嘅。由品川開車出發去伊豆嘅路程需要3個鐘頭。所以我哋去熱海嗰度停一停，食個午餐。熱海呢個地方我聽過好多次，不過我都未去過。可惜我哋去嘅季節係冬天，多數人都係夏天去熱海，去沙灘玩同埋避暑嘅。所以我哋喺熱海去食咗個天婦羅飯，行下嗰度啲商店。之前睇過其他 YouTuber， 見到嗰度有好多嘅小食店，所以我就揀咗呢一款有紅豆同埋牛油餡嘅麵包返去做下午茶。由熱海再揸多個零鐘頭就到伊豆啦。2個家庭一齊去玩，租 Airbnb 比較方便。今次就 book 咗一間位於東伊豆嘅 Airbnb， 價錢係430蚊澳紙2晚。2個家庭除返幾划算㗎？先 Hello， 小心樓梯喎，好有 feel 喎。係啊，好似嗰啲希臘小屋咁。好嘢，好大。兜個圈先。其實 book 呢間 Airbnb 嘅原因，我覺得佢嘅裝修都幾吸引嘅。本身我就好中意希臘㗎啦，佢由入門口一路到樓梯嗰部分都係充滿希臘色彩。而客廳嗰部分就好 colourful， 令到嚟玩嘅心情都開心啲㗎。你睇下我哋有幾興奮？呢間屋有廚房，有個用石做嘅浴缸。同埋一個有山景嘅大露台，2間客房都係和室，要自己鋪榻榻米嘅。除此之外，呢間屋仲有部足球機，大人細路都啱玩啊！識咗呢對夫婦朋友20年啦，咁啱佢哋過咗嚟日本呢度返工，所以可以約埋一齊玩。講真，可以咁樣一齊相聚，真係好難得㗎，而且我同我朋友都好中意煮嘢食，一人煮1-2樣，然後放喺台上面一齊食晚飯，比起我哋一齊去出街食飯更加珍貴。通常去旅行我都係習慣咗朝早起身，打開部手提電腦返一陣工先嘅，所以第2朝我差唔多做完工作之後就收到一個訊息啦。啱啱我哋見到個 message 就話我哋而家東伊豆準備可能有6級嘅地震，咁呢，我喺度做緊嘢返工，出邊哇風和日麗，係咪真係會有地震呢？咁呢，呢間屋真係幾靚嘅，希望今日都去得成呢個動物園啦，希望唔好有地震啦，唔該。嚟過日本好多次嘅我，都經歷過幾次嘅小地震，已經用平常心去對待地震啦。所以我哋繼續做我哋本來 plan 咗嘅嘢。首先當然係大家一齊嘆個早餐先啦，一邊食早餐，傾下偈，望下山景，飲下咖啡，咁就過咗一個風和日麗、愉快嘅早上啦。今日第一個行程就係要去伊豆仙人掌動物園啦。Hello， 今日我哋嚟到呢個伊豆嘅動植物公園，點樣咁講呢？係動物園，不過呢，因為好多仙人掌嘅，咁所以呢，叫做 Itsu Shaboten Zoo。哇！我呢帶咗件褸嚟，但係呢今日其實一啲都唔凍，所以呢就要除褸。今日天好好啊！其實我哋已經去過好多嘅動物園，但係從來都未見過日本嘅水豚，即係卡比巴拉。
而伊豆呢一個動植物公園係可以去到水豚旁邊摸下佢哋，同佢哋影相㗎，所以好吸引我哋去。喺動物園嘅入口，我哋發現咗一樣嘢，就係呢隻青蛙公仔 Pickles 啦。呢隻公仔對我2個小朋友有好特別嘅意義嘅。幾年前我哋一家嚟日本旅行嘅時候，阿女見到呢隻 Pickles 公仔好中意，爸爸就教咗佢 delay gratification 呢樣嘢，即係唔係乜嘢都要即刻買，所以嗰陣時俾咗阿女諗一晚，如果佢真係好中意，第日再返嚟買。不過嗰隻公仔就會係我哋喺呢個日本 trip 阿女嘅唯一一隻公仔。最後阿女決定都係想要佢，所以對阿女嚟講，呢隻青蛙公仔有特別嘅意義，特別珍惜。之前父親節仲同呢隻 Pickles 公仔做咗一個自編自導自演嘅小話劇添。This is the Nobel Peace Prize, okay? 喺動物園出邊有一張儲齊5個青蛙印仔之後就可以換到貼紙嘅活動，阿仔阿女就好興奮，希望可以儲得齊去換貼紙。喺呢個動物園，我哋睇咗貓頭鷹、兔仔、Guinea pig、草泥馬、食蟻獸、環尾狐猴等等，而我最中意嘅係呢隻叫 Skinny Pig， 當然同埋水豚啦。既然叫得做仙人掌動物園，當然要入去睇下佢哋嗰度啲仙人掌啦。哇！呢度其實有好多個嗰啲仙人掌嘅園啊，一個接一個，有啲呢裏面就有埋貓頭鷹啦，有啲呢就頭先有嗰啲穿山甲啊嗰啲嘢睇。我哋帶唔到返去㗎啲仙人掌，呢度呢就可以自己揀啲仙人掌仔呢，然後擺落去個盤仔度做 souvenir。去到動物園嘅尾聲，我哋同咗啲水豚玩咗好耐，影咗好多相，無論大人同小朋友都好鍾意佢哋啊！好啦，我哋行埋個 gift shop 之後呢，原來呢個位呢可以影到富士山噶，呢個動物園裏面。準備去影，等排陣隊先。你睇下我哋幾興奮，所以大家千祈唔好放過呢個打卡位啊！去完動植物公園，我哋就去咗隔離嘅大瑟山，主要係去坐下吊車，吹下風，睇下風景。沉澱下去感受一下伊豆嘅氣氛。好啦，而家嚟到大瑟山，呢個後面呢，就係去嗰個 chairlift 上山噶啦。坐吊車係2個人一架嘅，咁我當然俾2個小朋友坐一架啦，等我可以自己一個休息下啊嘛。除此之外，我盡量會俾佢哋自己去應付一啲新嘅事物。拜拜，有隻good day。睇下佢哋自己行去吊車度，明唔明白職員同佢哋講嘅指示。旅行嘅時候就係有咁多俾佢哋學識獨立嘅機會。而家上去啦，大瑟山啊！雖然佢哋一啲都唔明白人哋講嘅日文，但係喺咁嘅情況，佢哋完全應付得到。
Hello，今日天氣好好啊，而家真係好難，自己靜靜地上嚟睇失山，前面嗰兩個一架，後面成家人有一架。大塞山喺某啲季節係可以玩滑翔傘同埋射擊嘅，相信冬天就冇啦。逢係去到日本上山嘅景點，我都好期待做一件事，就係想去食 miso 蛋糕啦，即係搽咗味噌醬嘅燒年糕。幾年前去高尾山上面食咗嗰串蛋糕，係好食到不得了啊！連我同小朋友都要 encore 食多一串。上到去果然有得食啊！不過完全比唔上高尾山上面嗰種好食嘅程度。可能伊豆呢一邊係出名 wasabi， 所以大家如果中意 wasabi 嘅話，可以喺呢度買啲手信返去。食完嘢，影下合照，我哋就沿住大塞山行一個圈啦。咁啱嗰陣時係黃昏時間，金黃色襯托住嘅景色，令到呢一個景點更加難忘啊！後面 Hello，今日個動物園真係幾好嘅，咁嗰啲水豚呢真係好 Q 好 Q， 值得嚟值得嚟，大塞山都 OK 嘅，係啊，都好舒服。既然嚟得伊豆，當然要去下睇伊豆市啦。所以夜晚我哋就去咗伊豆食晚飯，行下河邊，順便去歷史悠久嘅東海館，因為嗰度係其中一個儲 pickles 印仔嘅地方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嚟咗後面呢個呢係伊東站嗰條街，我哋諗住行下食下嘢啦，好多 souvenir shop 都就快閂門啦。伊豆係出名食魚嘅。所以我哋晚飯揀咗呢間叫 Marutaka 伊豆鮮魚餐廳食飯。我叫咗個燒鯛魚定食。呢間餐廳可以無限添飯㗎。我哋全部人都不停咁添飯，因為實在太好食啦。食下雪糕，行下河邊，散下步，咁又一日啦。第二日我哋要 check out 伊豆呢間 Airbnb， 因為要儲齊啲印仔，所以加咗個小行程，就係去一去小塞山嗰度啦。原來喺小塞山山腳下面就有一間手信店，裏面有一部分專係賣青蛙 pickles 嘅禮品嘅。我哋離遠已經見到，所以好興奮啊！阿女都入去揀咗好耐，一人買咗隻青蛙先走。喺伊豆最後一個地點，本來都係我 plan 咗嘅，佢就係伊豆 Marina Town 啦。佢係一個專係俾揸車嘅人經過作為中途休息站，有好多 cafe、餐廳，仲有粥湯同埋溫泉。呢個休息站外觀非常之色彩繽紛，所以去到嘅感覺係開心嘅。我哋都唔放過浸埋足浴先走啊！最後當然係滿足小朋友嘅願望，儲齊印仔換貼紙啦。
由伊豆開車去河口湖嘅方向，會經過呢一間任食海鮮燒烤，叫做龍宮海鮮市場。睇過好多其他 YouTuber 喺日本燒海鮮，今次係我哋嘅第一次。好彩疫情緩和，再次開關，我哋可以嚟到日本食到呢啲燒海鮮，真係覺得好難得啊！兩個細路好驚啲蠔燒到會爆開，所以攞住隻碟遮住塊面，好搞笑啊！我哋主要燒蠔啦、帶子、蝦、螺同埋一啲肉串等等嘅。之後就 check in 我哋喺河口湖嘅 Airbnb 啦。呢間 Airbnb 係我細心挑選，因為佢與別不同。屋主平時會用呢間 Airbnb 作為一間有機 cafe，所以佢個廚房同客廳就好似一間小餐廳或者私房菜一樣，有專業用嘅雪櫃啦，而且所有嘅廚具都應有盡有。我每開一個櫃桶，我都會哇一聲叫咗出嚟。而阿仔就最中意佢嗰張按摩椅啦，我試過都真係好舒服啊，搞到我都心大心細，想去買按腳嗰部機返去澳洲。呢間屋又係有2個和室，屋主已經幫我哋鋪好榻榻米，而且每一張都幫我哋加咗電氈，非常之貼心。另外一個賣點就係佢個浴室，完全係新裝修嘅，嗰種好香嘅木味一入去就聞到，搞到我哋個個都浸咗好耐。平時屋主係喺呢間屋度住嘅，佢有佢自己嘅客廳同睡房。不過有人 book 去呢度住嘅時候，佢就會去東京另外一個屋企住。佢同我哋介紹完間屋，要開成個幾鐘頭返東京住2晚，又再返嚟搵我哋。其實我覺得有少少唔好意思啊。相信你哋都估到，我哋當然係懷住興奮嘅心情去超市買餸，返嚟整晚飯啦。小朋友瞓咗之後，夜晚又到我工作嘅時候啦。咁啱朋友都係有好多嘢要做，所以大家都打開 laptop， 一路睇波，一路飲下啤酒，做下嘢，吹下水，咁樣一齊返工都幾開心啊！第2朝當然食個靚早餐，飲下咖啡，睇下朋友同囡囡互動。我嘅朋友係個化妝師同攝影師，所以趁呢個機會教下囡囡點樣化妝。然之後就出發去忍野八海。朝早去嗰度會冇咁多人，可以影到啲靚啲嘅相。佢哋話忍野八海嗰啲泉水係日本最清嘅，所以一定要飲下。我哋喺呢度又買咗啲小食，有幾好味啊！呢嚿 10 out of 10. 哦，好啦，要剝殼㗎，要剝殼㗎，要剝殼㗎。下味啊！攞出嚟，就咁咋？
下你，俾啲 comment 啦。好未啊？好 chewy，好 chewy 啊！睇下紀念品，阿仔睇中咗一個玩具，佢好中意。既然係咁，又俾佢一個獨立嘅機會啦，就係自己行埋去櫃台俾錢啦。又係雞同鴨講嘅時間，我亦都唔會幫佢睇邊張紙幣俾錢，遠距離咁望住佢，等佢自己嚟啦。其實每一次去旅行，我都差唔多會去參加一啲烹飪班。上一次去日本，我就去咗南大學院上烘焙班，同埋跟老師傅整和果子。而今次本來計劃咗喺忍野八海嘅富士家整佢哋嘅傳統烏冬，因為擔心傳統嘅日本商店只係識講日文，所以今次日本之旅嘅大半年前，我已經揾咗一個日本老師幫我操咗大半年嘅日文，就連點樣預約上呢個烏冬班我都練習好。不過帶住小朋友，有時驚佢哋太趕會扭計，所以最後冇報到。其實喺河口湖一帶有好多體驗活動，好似有玻璃同首飾製作等等。另外一個錯過咗嘅地方就係久保田一美術館啦。如果大家去過西班牙參觀過高第嘅 Parkway， 你會覺得呢個藝術館嘅建築好有嗰種感覺。下次如果再嚟河口湖，我一定會去參觀。佢裏面亦都有好多嘅藝術展覽，仲可以喺裏面食下午茶添。而家嚟到河口湖啦，呢個係花同貓嘅 museum， 而家先好靚啊呢度。身後就係好出名嘅河口湖啦。今日而家陽光普照，不過好凍啊，但係好靚啊。咁我哋頭先由忍野八海揸車過嚟，大約10零20分鐘啦，咁就到啦。最後我哋喺河口湖一帶影下相，食咗雪糕，行下咁就完啦。原來我哋去買餸嘅時候，朋友去咗買好多小禮物，幫我哋嗰晚加插咗一個環節，就係年尾嘅感恩分享啦。邊個分享完就可以抽個 number 揀一份禮物。其實無論係大人定係小朋友，對生活有感恩嘅態度真係好緊要，唔係所有嘢都可以 take it for granted， 必然嘅。阿仔分享完抽咗嗰份禮物，原來係朋友嘅囡囡好想要噶。呢個小妹妹一路嗌要交換啊，要交換啊，好渴望呢仔仔可以將嗰份禮物同佢交換。我就選擇做一個旁觀者睇下阿仔。阿仔冇因為妹妹細而將嗰份禮物俾佢，
因為佢都好中意嗰份禮物。但係朋友堅持話嗰份禮物係哥哥噶，下一次經過嘅時候先返去再買啦。唔知道大家作為家長喺咁嘅情況會點樣處理呢？如果嗰一刻我叫阿仔將嗰份禮物俾小妹妹，妹妹就冇呢個機會學習忍耐同埋接受，喺人生裏面唔係樣樣嘢都會自己想要就會得到。呢一課真係好緊要啊！今日係我哋喺河口湖嘅最後一日，好感恩外面陽光普照，我哋慢慢嘆咗個靚早餐。我哋專登係等屋主返嚟同我哋 say bye bye 嘅，因為我好想同佢傾多陣偈，探討下佢呢個 organic cafe 嘅概念，交流一下大家煮嘢食嘅心得，同埋多謝佢有一間咁靚嘅屋俾我哋住咗2晚。最後當然同佢影張合照先走啦。希望下次嚟河口湖嘅時候可以再住佢呢一間屋。我哋今日主要嘅行程就係去新倉富士淺間神社度影相啦。好啦，check out 咗我哋住得好舒服嗰間 cafe 嘅 Airbnb 之後呢，而家嚟到新倉富士淺間神社嚟睇富士山啦。轉個圈先，咁呢帶大家去睇一個好靚嘅富士山位，我而家行過去先。今日呢真係一嚿人都冇。大家睇下身後嘅富士山，好啦，行咗好多樓梯上咗嚟之後呢，而家後面有一個好靚嗰個塔，行去影富士山啊！呢個就係好多 postcard 見到個神社同富士山喺埋一齊嗰個位，可惜嗰個時間有啲背光，影相出嚟嘅效果唔算好靚。上到去坐低望下呢個景，同側邊大概有20-30人一齊，有一個好特別嘅感覺。因為左邊有嚟自美國同澳洲嘅遊客，用英文同我傾咗陣偈，而右邊又有台灣同中國嚟嘅遊客，同我用中文又傾咗一陣偈。第一次喺一個咁嘅地方感受到又和諧又親切嘅感覺。之後我哋就慢慢沿住斜路行返落去下面個寺廟。阿仔係個活躍嘅男仔，當然係第一個落咗去啦。喺呢個時候就見到佢撞咗板啦。當時見到一個女修士攞住個掃把，將嗰啲石仔掃整齊。點知下一秒我就見到阿仔好貪玩咁用隻腳踢亂咗2下。我叫咗阿仔一聲，然後叫佢望下人哋做緊啲乜嘢。佢知道自己唔啱，我就落去同佢講，所有呢啲寺廟嘅石仔都係唔可以整亂㗎，同埋寺廟係一個好安靜嘅地方，唔可以搞震嘅。本來喺河口湖返東京嘅時候，想經過山梨縣嘅酒莊區參觀，睇下佢哋嘅酒莊，同埋試下日本嘅紅白酒。喺澳洲一個紅酒咁出名嘅地方住嘅我，平時都好鍾意去唔同嘅酒莊試下酒㗎。我唔知道原來喺日本租車係唔似澳洲按時鐘計嘅。
而係按日計，所以以為趕住要去還車，兼且喺日本係唔可以飲完酒揸車，所以最後我哋都冇去到。但係下一次我一定會喺山梨縣住1-2晚，好好咁參觀下佢哋嘅酒莊。第二朝一早我就俾咗一個 Amazing Race 嘅任務俾2個小朋友。OK， 而家你哋一個新嘅 mission 係 upfront 嘅 mission 啦，就係你哋2個負責去買3個 melon bun 返嚟啦。OK， 我哋呢今日做排隊第1個 customer。OK， 3個。花月堂個蜜瓜包咁好食，我哋想臨離開東京之前再食多一次，因為之後我哋要離開東京成個幾月，返到嚟應該就唔會再去淺草。3個條得生日。啱啦，はい、どうぞ。俾錢。3個。はい、3個で700円です。俾錢啦，帶落去啊。はい。よかったです。アップステアおもちゃいっぱい。係，可以攞上樓上食。上樓上啦！今次我哋係去淺草另外一間嘅花月堂，呢間係有樓上可以坐低慢慢食嘅。係喎，好得意喎！除鞋，除鞋，除鞋啊！好得意喺度，呢個 squishy 嚟嘅咩？ I'll have this one。好啦，一人一個。牛奶妹佢係。而且上面有好多昭和時期嘅裝飾，我哋都扮鬼扮馬咁影咗好多相。唔使講，喺香港長大嘅我，以前仲未叫哆啦 A 夢嘅時候，叮當當然係陪住我哋長大嘅卡通片啦。Hello， 而家我哋呢就睇頭先嗰個咩站呢？唔記得咗啦。燈湖之後嗰個站，平時就坐呢個巴士去不二雄博物館嘅，不過呢，佢好似改咗喺第二度。但係其實行過去呢10分鐘到嘅啫，所以我哋決定呢，啱啱沿途去Lawson食咗個包之後呢，而家就一路跟住河呢個方向呢，行10分鐘呢就會到噶啦。你去不二雄啊，博物館睇哆啦 A 夢啊！不過唔單止係我喎，其實我真係要好多謝哆啦 A 夢啊，因為好驚2個小朋友喺澳洲長大唔係好識講廣東話。所以成日都開 YouTube 俾佢哋睇廣東話嘅哆啦 A 夢劇集，佢哋仲識得講算流利嘅廣東話，都係全靠哆啦 A 夢咋。所以我哋好開心可以去睇我哋熟悉嘅卡通主題博物館，又係影咗好多相，裏面有個劇場，同埋有大雄屋企嘅模型。而且我哋去埋佢嗰間餐廳食下午茶添。除此之外，呢度有幾部扭蛋機，扭出嚟嘅都係哆啦 A 夢裏面嘅人物模型，所以我哋扭咗好多個，帶返去澳洲送俾小朋友做手信。夜晚我哋一齊去咗食燒肉，開開心心咁又過咗一日啦。不過返酒店嘅時候有驚喜，嗰陣已經係夜晚12點啦，竟然喺淺草嘅大街見到一個男人放豬，係一隻好大好大嘅豬啊！
點解有人會喺東京嘅市區可以養到一隻咁大嘅豬嘅呢？下一集我哋就要離開東京，展開由京都開始嘅行程啦！大家千祈唔好錯過，因為之後嘅行程只會越嚟越精彩。大家可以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comment 我哋嘅 channel 支持我哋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